嗱，睇到未啊？呢啲先至叫做冇遮冇擋嘅視野。啊，對面嗰度咧就係珠海萬科城。呢套房咧就98個方，3房2廳，全新裝修，又近珠海市區，入門口啊櫃已經有晒，呢度可以做一個多功能房。啊，廚房喺度，望下真係全新裝修嘅，唔係講笑嘅。啊，過嚟睇下，即係佢咧就單邊位，採光係冇問題嘅。啊，採光包括單邊位，佢一樣係冇遮冇擋。嗱，3間房你都可以望到嘅，冇遮冇擋。啊，房間咧就做好櫃。啊，呢個光線幾殘眼。啊，咁如果即係你喺珠海做嘢啊，咁你又想話近翻珠海嘅，啊首付又低，平平地嘅，咁可以睇下呢套啦。高層唔係頂樓嚟嘅，高層有興趣聯絡我，係咁，拜拜。